大家好，我係珍珍，我係 Fedora。係啊，好開心咧！咁咧，我哋想嚟緊咧開始一個咧新嘅系列，咁就係咧去咧訪問下咧一啲喺香港默默為我哋耕耘付出嘅一啲唔同嘅工種啊！咁今日好開心啦，嚟到呢一個特別嘅地方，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我哋將要訪問嘅嘉賓係一個乜嘢人呢？噔噔噔噔！歡迎我哋嘅特別嘉賓 Tiffany。冇錯，好歡迎 Tiffany。好開心今日咧可以邀請到 Tiffany 同我哋一齊做訪問。咁其實咧 Tiffany 咧就係呢一間位於咧灣仔街市裏面其中一間嘅生果鋪。呢間生果鋪咧就叫做理想生活。咁點解我哋想訪問 Tiffany 咧？梗係有原因啦。佢嘅故事咧其實咧都有好多深刻嘅體會咧，先至令到佢咧開始想做呢一個生果生意嘅。咁所以嚟緊事不宜遲啦，我哋同佢傾下偈先。Tiffany， 我睇你個樣係超級後生喎。其實而家大概30出頭嘅，我係30出頭做呢個生果鋪。咁我想問下生果鋪呢個生果鋪係咪你嘅家族事業？唔係嘅，唔係家族事業。咁你係咪由細到大好中意食生果，冇生果食係會死嘅？都唔係，都唔係。咁就好奇怪啦，點解個咁後生嘅少女女子少女竟然係會做生果鋪嘅咧？有咩淵源呢？其實咧我本身自己就運動出身嘅，咁我 degree 畢業咗之後咧就從事咗幾年嘅文職工作啦，都係同體育相關。自己嘅性格咧就相對係扎扎跳，冇坐唔定嘅，我真係。我就想試下唔同嘅工種，毅然想試下唔同嘅行業，可能真係一個緣分啦。我喺 Facebook 就見到呢間水果店出 post 就請人，咁咧其實佢用嗰個 poster 咧其實好精緻嘅，其實有好多日本生果啊，跟住話招募啊，歡迎加入我哋嘅團隊啊咁樣啦。呢啲字眼或者佢嘅 poster 係好吸引咗我，係過嚟見工。然後咧我就過咗嚟啦，咁我去到呢個眼前呢個鋪位，個鋪頭播放住好多音樂，啲水果好精緻嘅，擺得好靚好整齊。當刻我就覺得好大開眼界，不如試下水果行業啦。凡事我自己未接觸過嘛，咁相對其實我見到各類嘅產品，我仿如自己去咗 Donkey 咁啊！我覺得哇好靚啊！係，真係好多覺得我未見過呢個菇喎喺出邊，或者我未見過呢一個生果喎喺出邊。咁我就覺得所有嘢都好新鮮、好新奇對於我嚟講。咁我就想接觸下呢個行業啦，睇下我會唔會深究下，或者做耐咗，我會唔會自己對水果嘅認知都會高啲咧咁樣咯。就我浸淫咗幾年嘅，其實真係喺度打緊咗。咁咧係當中係由 part time 開頭啦，full time 其實係早幾年開始，但係早2年前啦。咁直到做店主啦，上年度嘅市道咯。咁其實大概都係1年多啲咁樣咯。我會衡量到我之後嘅生活啦。咁我哋本身我哋理想生活嘅理念係想將我哋優質嘅食材帶俾係客人，咁係達到你想要嘅生活。咁其實我做運行，我哋經營呢個生意嗰陣，我哋都好想搜羅一啲各地嘅水果啊，精緻少少啊，稀有度高啊，甚至乎我哋唔想淨係賣生果添，我哋想賣一啲副食品俾客人。咁其實呢個模式其實相對嚟講，我覺得一啲典型嘅水果店係好難做到呢樣嘢。我哋好想運行呢一個理念繼續落去。咁呢個都係我哋一直嘅概念咯。我哋就好想繼續 run 落去咯。副食品嘅意思係，譬如你眼前所見嘅粟米湯啊，一啲飲品類啊，我哋其實都有恆常之前我哋都有啲賣啲菇類嘅。OK，係啦，蔬菜我哋都其實有賣嘅。係啦，唔單止水果啦。咁其實我哋另一條 line 我哋都有做海鮮。係啦，係喎，有係啦，但係呢個就有另一啲部門嘅同事去負責。OK，有同事負責嘅啦。明白。北海道活蟹，你有冇諗過做其他嘢啊？或者點咧？點解決定就因為你一 pick up 咗係一個好大 commitment 嚟嘅喎，即係你唔走得嘅喎，你甩唔到身喎。係啊，其實當中落呢個 commitment 都係一啲客戶本身對我哋本身嘅支持啦。咁我嘅選擇係會繼續留喺呢一度，因為其實始終
你喺度幾年嘅時間，你接觸咗好多嘅街坊，或者好多唔同種類嘅客戶，同佢哋會有一個好似朋友關係嘅關係，真係係有感情啦，真係係啊同啲街坊。我好好奇咧，你嘅 daily routine 係點樣㗎？ daily routine。咁恆常自律性要早睡早起嘅，真心要呢一行係要早起身。我又唔需要真係落去供應商度攞貨嘅，咁我就係負責門市 part 嘅啫。我8點鬆啲就可以翻到嚟㗎啦。咁我7點就起身咯。你翻到嚟就開始就要上架啦，因為有啲貨品已經嚟咗門市啦。咁我要負責篩選 check 貨，同埋要構思點樣去擺貨。係啦。咩生果擺邊個位會合適，會吸睛咁樣，都係我花心思嘅地方。係啊。咁啊幾點收鋪嘅咧？咁 officially 我哋講俾客人聽咧就6點半嘅。咁有時我會整理埋啲嘢啊，即收拾晒啲嘢咧，都要7點幾先走嘅，其實都會。咁啊，不如講下貨源啦。我知道你呢一度咧係有一個堅持嘅喎，對於入貨係啊，同大家分享下。係啊，我哋入貨其實好多時都會採用飛機貨為主嘅。咁飛機貨本身嘅 quality 會比船貨好，原因係因為佢當地一摘咗個生果落嚟，就上飛機運到當地。可能你摘咗個，可能譬如木瓜咁樣啦，木瓜係摘咗，第二日就送過嚟喎。咁其實相對個 quality 同埋新鮮度會非常之高。咁相反，如果你坐船嘅話呢，咁你坐船你閒閒地啱啱運嚟香港，你坐船可能幾天至10零日咁樣。咁其實嗰個水果喺船艙入面嘅熟成度呢，已經好熟啦，可能都已經過到嚟，咁佢個品質已經唔好咯。咁其實我哋鋪頭堅持就係採用多嘅飛機貨，咁就相對 quality 會好，但係其實個成本係高少少嘅。係咯，最擴張都真係飛機，始終然有附加費、冇錯咩費物費。係啊，我哋盡量係取個平衡啦，同客戶真係。講到呢度，其實會唔會因為你哋有呢個堅持，個 cost 又高啦，會唔會都有即係平衡呢一個優質嘅產品同埋呢一個價格方面係咯？係㗎，係會有啲一定嘅困難嘅。始終我哋堅持想翻飛機貨要優質，好多客戶其實都會攞住呢一個點去同我哋去拗啦。點解你哋會貴咁多㗎？咁樣咁我哋都有時會解釋，我哋其實翻嘅主要淨係飛機貨，咁一定係優質啦。你食落去 quality 可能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佢就會同我哋講，出邊好平喎，咁樣會有少少為難。但係呢，我又覺得一定要解釋翻俾客人知道佢哋兩者之間嘅分別咯。咁其實我唔可以控制個客人去揀邊款嘅水果啦，咁都有佢哋嘅選擇權。客戶如果真係中意我哋嘅水果，係覺得優質嘅，佢自然就會翻嚟再買過咯。喺你營運生意上面有冇遇到其他嘅困難或者挑戰？咁當初入行嗰陣呢，其實一張白紙嚟嘅啫，真係對水果嘅認知真係太少啦。好多客戶呢，其實當初 serve 佢哋嗰陣呢，佢哋都會質疑呢個小妹妹講啲嘢其實準唔準成，可唔可靠呢？咁其實當中其實都受過好多嘅質疑，佢哋好似唔相信我，好辛酸㗎，就喺度俾人質疑咯。做咗落嚟之後呢幾年啦，浸翻啲經驗，咁加強咗對水果嘅知識，自信心會自然咁樣飆 up，對自己有信心，好嘅就會繼續翻嚟揾你咯，真係佢哋會覺得係。即係嗰刻係咪即刻登時冇頭啦？佢咁樣個面口，但係你自己點樣調整啊？有冇即刻全日即刻？唉，即係帶住阿愁翻工咁樣，即刻有難免係會有㗎，真係。我會覺得其實呢啲種種你哋會認為係困難啦，其實我會將呢啲困難唔會話放到好大咯。我會話其實呢啲係挑戰，可能上天俾你哋嘅考驗，俾自己嘅考驗咯。你過咗呢關，下一關又嚟過，跟住好似個考試咁樣。你過到，其實你學到嘅嘢係自己咯。係啊，所以其實我好少會話呢啲係困難，只係話一個好好嘅挑戰。明白，所以點解我見到你做得咁開心？頭先我一入嚟嘅時候見到你係笑面迎人啦，同埋都有少少神采飛揚啦，即係咁可能係因為早睡早起嘅關係，身體好。咁你第二日翻工，你唔可以再咁壓手噶嘛，始終係係啦。咁就係
就係咁樣不停咁樣去消化完之後，再重新出發。咁啊講咗呢啲即叫做曾經挫敗嘅小故事啦，咁又有冇啲溫馨啊、溫暖嘅小故事分享下咧？其實我哋所有嘅客戶都好 sweet 嘅，講真真係。有啲客戶其實佢去完旅行，佢會買手信翻嚟俾我。好 sweet 㗎，然後我哋喺疫情期間都 build up 咗一啲網上嘅平台啦。咁有啲客戶其實只係透過網上去認識我哋鋪頭，可能就撳咗先買個水果，跟住但係原來之後佢先知道，原來呢間係理想生活喎咁樣，然後佢就會特登慕名而嚟睇下我哋間水果店係點樣樣咯。其次佢就會講咗幾句説話，其實令到我好窩心啊！嗰下真係，哇！你間鋪頭好靚喎！你啲水果擺位好靚，好新鮮啊啲嘢。其實幾句説話已經喺我心目中係好刻骨銘心咯，已經係對我哋係好大嘅支持。係咯，我相信係真係好大鼓勵咯，即係讓到你繼續有動力。你哋自己嘅來貨，你自己吃唔吃㗎？你自己會唔會試食㗎？當然有啦。係。咁始終貨品嘅質量 quality 都要自己親身試過，好唔好食先會介紹俾客人咯。咁如果個客人問你呢個係酸定甜啊，基本嘢啦，咁呢啲咁佢唔嚟食過佢唔知啊嘛。咁我哋都要好詳細咁樣同翻佢講，甘甜嘅，咁多汁啦，絲神短，稀有度高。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字眼去講俾客人知道我哋嘅專業咯。係啊，真係好專業啊！呢幾個 term 我已經係好專業啊，真係。學到嘢。咁你每一日花盡心思，即係去排得即係咁整齊啦，同埋都係擺啲最新鮮嘅水果去招呼客人。咁我真係好好奇，想問下，咁嗰啲你壞咗嘅水果究竟去咗邊呢？其實我會把握水果當時最適當嘅時機去買嘅，盡量減少損耗嘅。講真係，我唔想睇到佢爛先要抌咯。咁其實佢真係迫於無奈去到爛啦，咁我先會損耗，可能去擺喺一個 tray 度俾貨有需要嘅人去食用啦，或者真係外表唔靚，但係其實入面 quality 係食到嘅，還可以嘅，我會放喺一個 tray 度 free 俾人哋拎嘅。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有街坊嘅歡心，點解你係一個開心果咁感染到人？原來就係嚟自呢啲默默係送暖為街坊去。係啊，盡量都係，如果真係鋪頭有啲熟成嘅水果，咁你都會從中每一日都要觀察咯。咁觀察到，喂開始熟咯喎，提啲同事一齊快買啦，平少少都唔緊要啦，最緊要賣得出件水果嘛。咁唔好等到佢爛先掉咯，真係。可唔可以掌下我哋啲知識咧？例如邊類水果其實係真係要好短時間嘅，要快啲食；有邊啲水果係可以長放嘅？每類嘅水果係要最快賣，譬如士多啤梨、藍莓、紅莓、黑莓呢一啲，其實佢嚟貨之後嘅其實2天內一定要賣晒㗎啦。如果唔係，你處於一個咁炎熱嘅天氣下咧，生果對於天氣嘅影響其實好大。如果天氣熱啲，嗰啲莓類就會霉㗎啦。其實講真，一定要快賣啲莓類。反而如果你真係可以慢慢買嘅，蘋果啦、橙啦、西瓜呢啲其實可以慢慢買，係啦，可以放得嘅，佢真係。我哋一齊展望下未來。咁如果咧而家假設你有能力啦或者再有更好嘅發展啦，生個鋪，你會想喺你而家已經做咗嘅嘢以外，你仲想會做多啲乜嘢嘢呢？如果有能力擴展人力資源先，咁有個 space 係俾班員工喺度做一個核心鋪位，咁其次再會慢慢擴充我哋嘅業務咯，例如開分店，咁就將我哋呢個理念繼續擴充出去咯，不停咁樣。咁其次其實自己都會好想開一啲水果知識嘅工作坊。其實都好有 value 㗎，對於我哋呢啲 layman 咧，真係唔識得點樣去保存啲水果啊，或者點樣去揀咩為之好，咩為之差。就算係唔算係工作坊，或者講一個講座仔，其實都好咯。我想吸引多啲客人去認識水果，有意思啊！係啊，譬如頭先兩位都唔聽到，芒果原來唔雪得嘅，香蕉唔雪得嘅。咁其實呢啲好basic 嘅知識，我哋都好想帶俾大家。basic 對我哋嚟講。
唔係真 basic。係啊！我覺得要獎啊呢啲知識，因為真係 sorry 教科書真係冇教咯。其次除咗呢方面嘅知識啦，我都想講一下一啲水果嘅屬性。因為其實咧好得意嘅，好多客人咧過到嚟咧，好似睇症咁嘅，好得意嘅佢哋。哦，咳啊，可以食咩啊？你咳咧，咁其實你要食翻少少溫性嘅水果。咁其實會教到佢點樣去保養個身體咯。生果其實都要有一個特定嘅療程可以話。咁其實你唔舒服嘅時候食啲咩？你真係天氣熱，你先食翻少少涼嘢，譬如西瓜咁樣咯。咁其實都好想俾多啲人知道，係啊，食生果都有一個食法咯。好正啊！呢個即刻做啦，3個月搞一次啦，好正喎！呢個即係特別對於由年輕嘅女性一路去到開始組織家庭，我都覺得好需要。即係突然間去街市係死，你應該買咩啊？你應該要兼顧啲咩？即係應該知道啲咩？完全唔知係。咁啊，講到呢度即係見到你都有一個展望啦，可唔可以話你對於即係做依類中價位嘅水果店，其實你都係抱有希望嘅，即係覺得係有得做嘅。even 頭先講到即係可能喺價格同埋個品質上嗰度係有掙扎都好，你都覺得喺香港呢個市場上面，佢依然能夠有一席位。冇錯嘅，係認同嘅。我其實覺得呢一個目標同埋嘅我哋嘅目標啦，一直都係好堅持啦，都係去到高級水果呢一個層面。如果你真係買一啲普羅大眾都有嘅水果，我去超級市場都買到啦。用一間水果店去經營啦。咁其實我好主張係高級食材，係因為我哋總會有一群嘅客戶係需要食呢啲水果咯。可能你經濟能力買唔到都好，我都想用一個價廉物美嘅字眼，可能就係或者個標準，都想普羅大眾都食到咯。其實我哋都可以當中調整嘅，但係其實篩選同埋揀貨，我哋都要經過我哋自己嘅審核咯。係啊，所以都想俾多啲人知道咯。呢啲係啊，始終你咁精美或者真係一啲特別嘅水果，你唔會惠康啊或者係百佳見到咁，係咯。咁其實對於我自己個人嘅成長，其實都相對大嘅，因為始終我以前嘅工種啦比較文靜啊，對於我唔善於同人交談啊，咁到依家為止，我話自己都勇敢啦，勇敢同客戶去溝通、去銷售，咁其實都會對我自己嘅個人成長都會好大得益咯。咁令到我點樣去有自信，同埋點樣去處理一啲突發嘅情況啦。咁其實喺呢一度其實嘅得益真係好大，比起我以前嘅可能做 part time 又好，或者做全職工作又好，所學嘅嘢其實真係喺呢度比唔到。係啊，好好啊，好開心，好多謝 Tiffany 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亦都讓到我哋認識多咗啦呢一個行業啦。咁啊，到最後啦，最後啦，有冇啲乜嘢想同香港人講呢？係咧？同咁耐以嚟支持你嘅街坊，有冇啲咩説話想同佢哋講呢？好多謝各位嘅客戶啦，同埋街坊都支持我哋理想生活啦。咁其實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其實本身都充滿住愛嘅。其實我好希望都仍然有一個門市喺度，街坊街里經過又好，都可以同我哋交談啊、溝通啊，可以有時間坐低同我哋傾偈，都歡迎嘅。我哋成個團隊都好，我哋都會依然喺呢一個位置去等候住大家咯。So far 其實如果有啲客戶移咗民都好，都歡迎翻嚟揾我哋咯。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到呢度啦。如果喜歡嘅朋友呢，就分享俾身邊嘅人睇啦，同埋喺下面留言啦，話俾我知你呢一集有咩得着，中意呢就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 comment。拜拜。